好多時可能係因為我哋嘅大腦習慣用一個懶惰嘅方式嚟到去思考問題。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嚟胡思亂想，發回人生。唔知你認為自己係聰明啦，定係蠢嘅人呢？但係我可以話俾大家聽，無論你點樣評價自己都好，你都係低估咗自己。因為專家話咧，就算愛因斯坦咁聰明都好，佢嘅大腦開發嘅程度都唔超過10%。所以特別，如果你覺得自己係一個唔聰明嘅人嘅話，呢個可能就係導致你唔聰明嘅一個錯誤信念。可能你會質疑，唔係喎，我好多嘢我都諗唔到方法去做喎，有啲嘢我真係唔識㗎嘛。首先唔識唔代表你冇潛力去學習去完成。好多時可能係因為我哋嘅大腦習慣用一個懶惰嘅方式嚟到去思考問題。唔知你有冇試過要處理一啲問題嘅時候，或者工作上遇到一啲嘅難題、一啲嘅挑戰嘅時候，你會問啊，仲有啲咩方法可以做呢？仲有啲咩方法可以做呢？嘅時候，我哋嘅大腦往往就用咗一個最容易回答嘅方式，冇啦，諗唔到啦。可能就係咁停咗喺呢度，又或者好啲嘅就係去揾其他人嘅幫手，而其他人懂得點去處理，或者佢哋諗到啲方法嚟去處理嘅時候，你就可能覺得哇，佢真係好聰明，佢真係好叻，自己真係唔及人咁聰明。唔知係咪咁樣呢？但可以大膽咁講句，呢個係因為你嘅大腦偷懶，唔好好好咁樣去想出解決嘅問題嘅方法。點解我哋嘅大腦會偷懶呢？第一方面梗係節省能量啦。第二方面就係我哋問錯咗問題，就好似我頭先嗰個例子咁，我哋用咗一個所謂 closed question， 一個封閉式嘅問題嚟問自己，仲有冇方法？因為有同冇 yes or no 呢個係二選一，我哋嘅大腦梗係選擇一個容易嘅答案 no， 諗唔到，咁就可以停啦嘛。但係如果你話 yes 諗到嘅話，咁你可能就要繼續咯喎，幾麻煩係咪？咁所以要觸發我哋嘅大腦嘅能量，要啟動我哋個聰明才智，我哋就要用一個聰明嘅問題嚟到去幫助自己思考。可能有啲朋友話，好容易啫嘛，我哋就唔問有冇，我哋就問啊，仲有乜嘢解決方法呢？咁樣嗱，你發覺就算問仲有啲乜嘢嘅時候呢，呢個雖然係較為好嘅問題，不過好多時你會發現問呢個問題嘅時候，我哋嘅大腦仍然有機會走翻去一個所謂封閉式嘅問題模式嚟思考，真係冇啦，諗唔到啦咁樣。因為可能我哋有同冇嘅時候，我哋思想嘅習慣，我哋大腦運用嘅高度就係咁多嘅時候，你就算問仲有乜嘢方法，但係我哋嘅大腦習慣都係去到呢度就停止唔運作噶啦。咁點樣先至令到我哋嘅大腦可以開發出嚟，讓我哋潛力、讓我哋潛能可以發揮得更好呢？喺 NLP 裏邊有個假設前提就係話，凡事最少都有3個解決嘅方法。嗱，你記住係最少3個。正因為有咗3呢個量詞嘅時候呢，你會發覺我哋嘅思考就彷彿有咗一個樓梯，知道點去踩上去。當我哋問仲有啲乜嘢方法嘅時候，我哋嘅心裏邊就有個底，知道最少有3個，起碼我都要諗到3個方法出嚟。你會發覺，如果我哋大腦繼續去諗到3個方法嘅時候，我哋嘅大腦已經開始啟動。到呢個時候，唔單止我哋諗到3個方法，甚至諗到第4、第5、第6更多嘅方法添。但係有啲朋友可能好堅持話，我真係諗唔到喎，咁點呢？咁我就可以加上我哋以前教過一個方法，就係一個 as if，一個如果。因為好得意嘅，如果我哋話，我諗唔到，真係諗唔到嘅時候，我哋嘅大腦就唔會繼續去思考。如果我哋問，如果真係仲有嘅方法嘅話，會係乜嘢方法嘅時候？呢一個如果假設嘅時候咧，就令到我哋停止咗運作嗰個大腦咧，開始繼續去慢慢咁滾動。你會發覺好得意，當我哋願意去繼續思考嘅時候，我哋嘅潛意識就慢慢將我哋以往接觸過一啲嘅資料，慢慢喺潛意識裏邊去整合，
而某一刻就會浮現喺我哋意識當中，令到我哋叮一聲，好似個燈膽着咗咁，有個新嘅構思出嚟。呢個就好似禪宗佢哋參一啲公案咁，好似無厘頭，好似唔合理咁。當我哋理性去思考到一個盡頭，一下放低嘅時候，我哋嘅潛意識就將一啲嘅靈感或者亮光浮出嚟。佛家就叫做頓悟啦。所以基督教聖經話，我哋嘅思想比一切嘅嘢都重要，所以我哋要好好咁樣保護佢，因為我哋嘅思想就決定咗我哋未來成功或者失敗。所以你相唔相信你係有資源有能力去披荊斬棘，創造你想要嘅快活人生？不妨就從呢一個咁嘅少少嘅念頭，話俾自己聽，凡事最少都有3個解決嘅方法開始。咁點樣去訓練我哋呢個習慣呢？平時其實我哋可以做好多嘅唔同嘅小練習，譬如話你拎一支鉛筆，拎一張紙巾，你諗下呢將呢兩樣嘢去聯合起一齊嘅時候，會讓你諗到一啲乜嘢新嘅用法呢？最少3個。如果你每日都做呢啲小練習嘅時候，唔單止呢種解題嘅思想習慣能夠鍛鍊，而且你會發覺你成為一個好有創意嘅人。要活得快活開心，其實係需要我哋好好咁運用我哋嘅創意，好好咁保護我哋嘅思想。要記住，你比你而家認為嘅自己更加係聰明。今集嘅內容就到呢一度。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請你下低按讚、訂閱、留言、分享，撳埋隔離嘅鐘仔，有新片發放嘅時候就可以第一時間通知到你。下集再見，拜拜。